今次我呢首歌叫做你的名字我的姓氏啦，監製係之前幫我監製過嘅 Gareth 啊陳夏威，然後作曲咧今次就問 Delta T 攞完個曲之後就俾咗 Gareth 去監，因為我以前做歌嘅方式就係 Delta T 幫我作曲，然後我哋一齊寫詞一齊去監，咁我覺得我想試下啲新嘢，編曲揾咗阿 Nick Wong 幫我哋編啊，同埋填詞揾咗少爺尖填，咁可能 Delta T 嘅曲加埋我把聲同其他人合作就會有啲新嘅火花咯。而少爺尖幫我填詞係我細細個嘅好想個願望嚟嘅，因為其實佢都係我其中一個偶像啊！我細細個真係會出嚟追佢嘅呢個嘢。呢首歌之前係有另外一個版本，係一首失戀嘅歌嚟嘅。少爺尖填晒詞之後，我斬斷重練，我話唔做呢首歌，我重新做一首愛情嘅歌。阿尖好好咯，我就同佢解釋咗，因為我個人係好黐線嘅咁樣，咁佢就接受咗，然後就好快幫我填咗呢一首。少爺尖幫我作嗰份詞咧，就係用一對小情人好中意舊嘢嘅。志趣相投，然後就一齊咗咁樣咯。個故事本身係好有內容，好靚。我覺得呢個 punch 幾好嘅就係我為你寫呢首歌，其實就係好似世界一首聖詩去歌頌你，聖誕節歌頌你咁樣，所以你嘅名字就係我嘅聖詩咯。我覺得係好有詩意咯。錄完音即刻就掟俾導演度橋，我同導演傾咗好多啦，我就想有啲抽象啲嘅拍法啦。一鏡到底其實係我同阿陳夏威傾出嚟嘅，我哋喺度傾個 MV 點樣拍啦。然後因為尖東未有燈飾，所以就本身諗住喺個 studio 入邊四面空白嘅牆，然後就用 projector 打啲唔同嘅景，開到小樽落雪啦，可能喺 London 嘅 Regent Street 亮燈啊，好似環遊世界，即係一個好兩小無猜好狂，但我俾啲驚喜你咁樣咯。咁適逢試當真結束營業啊嘛，咁我就諗起呢班校花。可能有機會各散東西嘅，我驚之後揾唔到佢哋四個拍嘢。我本身度呢條橋嗰陣咧，我幻想嗰四個女仔係同一個人嚟嘅。喺我即係喺車房仔嘅視覺入邊咧，佢哋係同一個女仔，但係唔知點解觀眾睇 MV 嘅時候就見到係四個唔同女仔。呢首係一個純愛情歌，好專一㗎嘛。第一日見到佢就已經諗起結婚咁，所以我就覺得應該係同一個女仔嚟。但係咧，導演有另外一個諗法咧，就覺得其實呢個車房仔係用唔同嘅招數溝四條女，或者係差唔多嘅招數溝四條女，咁都幾得意喎咁。而我覺得都可行嘅。而家好多時啲 MV 咧同埋首歌嘅內容咧未必係一樣，所以呢個就係留俾觀眾去解讀啦。我同導演嘅諗法都係唔同，但係每個人睇出嚟都唔同啊嘛，所以就觀眾自己幻想。